今日咧，我想同大家講咧，呢個好緊要嘅，喺大陸用水咧，好緊要，一定要裝濾水器。呢個品牌咧係我哋啲大陸當地人嘅鄰居啦，極力推介啦，佢哋全部都係用呢個品牌。咁佢有好多個唔同 model 嘅，我呢部好似6-7千蚊。咁因為我呢個咧係有2個濾芯啦，同埋咧佢係有通知嘅，即係佢呢度有顯示啦個濾芯剩翻幾多啦。咁同埋咧佢出水嗰個位咧，我影上去先。我個星盤好混亂啊，好多我嘅寵物嘅碗未洗，就係呢條喉啦。咁咧佢有顯示啦。咁如果個濾芯咧到期嘅時候咧，佢會顯示提我換啦。咁只係濾呢個啫嘛。咁呢個我嚟煲水嘅，咁我用呢個。但係咧，我下邊仲有另外一個濾芯咧，就係愛嚟用呢啲大水嘅，即係呢啲啦，同埋呢個。我覺得呢個咧好好喎，因為咧我有時洗生嘅嘢咧，佢唔會彈起啲水，彈到周圍都係。咁生肉啊，生咩啊，咁你有菌噶嘛？你想洗咗佢嗰時咧，咪會彈到周圍都係，咪周圍都係菌咯。我覺得呢個水幾好。咁跟住咧，我就係要加多一個呢個濾芯。呢個濾芯咧，我都係喺香港買上嚟嘅咋，喺新田地街咯。呢個係3M 牌子。咁咧，同埋睇到我好多水喉啊嘛。其實因為我上邊咧有咁多個出水位啦，每一個出水位咧，除咗最細嗰個水，即係除咗呢部機出嚟嗰個係冇駁熱水之外咧，另外嗰邊嗰啲水喉咧都駁晒冷水熱水嘅，咁所以咧好多水喉。但係咧，我哋喺呢度咧揾嗰啲裝修師傅啊、水喉師傅啊、電工師傅啊、煤氣師傅啊，煤氣都已經係政府，係咪政府㗎？燃氣公司嘅人啦，佢哋都可以咧駁到啲喉咧係可能屈晒啊，譬如洗衣機去水啊嗰啲咧，佢哋可以咧將條喉咧 U 字咁樣接埋咁樣咧，咁佢哋總之佢哋咧就係塞到佢係㗎啦，塞到就算㗎啦。咁咯，佢哋就唔會諗。咁你其實咧之後係會有嗰啲即係老化嘅情況噶嘛。咁你咁樣整咗佢，咁你拍下籮柚走咯。咁我住多幾年，咁佢真係爆嘅時候爆水，咁我都大鑊啦。咁所以咧一定要好小心睇住佢哋去做。咁我哋咧都唔係專家嚟嘅，不過但係就問下香港啲水喉師傅朋友咯。咁佢哋即係俾啲意見啊。咁即係總之要點樣整就係最緊要唔好屈到啲喉咯。咁所以我預咗好多個空間喺個廚房櫃底俾佢放喉，因為我試過香港間屋咧條喉就係俾嗰個唔好手勢嘅裝修師傅接咗之後2年之後咧佢就爆咗，跟住浸咗我間屋。好彩係淡水嚟嘅。跟住咧我洗衣機都有駁，我俾你睇。呢個咧就係我駁洗衣機同埋洗碗機嗰個濾芯啦，都係喺香港買。不過呢個唔係3M。但係咧，睇下點咁樣，係啦，我就咁樣駁咯。我覺得好，因為我洗碗機咧，我都好想有一個濾水啊嘛。咁洗碗機同洗衣機咧係同出一個水龍頭嘅，咁所以咧我哋一次過啦，橫掂都係啦，咁就駁埋過濾埋洗衣嘅咯。咁所以呢度又多一個啦。遲啲咧有機會我再影下我個洗碗機。我咧唔知點解大陸咧嗰啲廚房咧嗰啲櫃咧好淺嘅喎。咁咧我連咧佢淨係送埋嗰啲消毒碗櫃啊。咁其實對於我嚟講係冇用嘅。我情願你送個洗碗機俾我，或者送個蒸焗爐俾我啦。即係嵌入式嗰啲咧都擺唔落㗎。我試過，我買咗一個翻嚟，結果咧原來我嘅廚房櫃咧係做得好淺嘅。咁所以咧我就冇機會可以用啦。咁之後我換到嘅，咁呢啲留翻之後再有機會再分享啦。咁但係總之就係我個廚房係唔夠位擺洗碗機。咁嗱，我結果咧就買咗一個座台洗碗機。而嗰個座台洗碗機咧
係我覺得哇係性價比好高啊！有機會我拍片分享。咁好，我而家再影埋我個廁所先。我話俾你聽，廁所我都有整到。咁呢，我洗手間都有，我2個洗手間都要用啦。因為呢，你睇下點解我一定要濾水？你睇呢嚿嘢，佢原本呢係白色噶，一陣間就會變咗咁樣噶啦。我諗10日到開始就已經見到黃噶啦。哎呀，我拆佢出嚟先。睇下幾鬼污糟，所以咧真係要用濾水器，唔使我呢個咧我都諗緊返香港買個3M 裝喺個底嗰度噶啦。呢個而家暫時用住先，睇下揾一個啱裝嘅裝喺廁所底。咁咧我再影埋我沖涼嗰位。我漏咗講點解呢個嘢可以咁靚呢？其實咧佢好容易就白蒙蒙噶，我咧係唯有係用呢啲咧日日都捽佢咯，咁先至佢可以咁靚噶。如果唔係咧，好容易咧，因為呢度啲水嗰個礦物質係咪礦物質太高啊，所以咧就一陣間就已經白晒啦。咁咧我仲想咧講埋我個花灑，你睇下啲白色嗰啲。我用咗啲濾水嘅，佢都好嚴重㗎，有呢啲㗎。咁我用咗呢個之後咧，咁你睇下我個花灑依然係好黃㗎會。但係咧，如果我唔用呢嚿啦，咁我就係用花灑呢個咧，佢大概咧1個禮拜我就要換一支㗎啦。咁咧用咗呢個之後咧，我可以1個零月2個月咁上下啦，咁樣先至開始見到佢黃晒咯。咁所以呢個咧唔多唔少都係有啲作用嘅。咁我咧佢係咁樣咯，成個心咁樣換咯。但係咧初時一換咗咧，佢入邊係好多層唔知乜嘢啦嚇，即係總之你睇下，咁佢入邊係好多層類似沙係咪啊？嗰啲好密度高嗰啲。個濾粒粒咁樣擋住啲水咯。咁初嘅時候咧，你一換咧，佢出嚟咧，可能佢咪有啲活性炭定乜嘢，咁呢啲水咧就會好黑嘅。所以咧，你初如果換咗呢嚿嘢之後，跟住就放咗啲水先，跟住先至擺呢個白色呢個芯咯先換。不過大家唔使一定要買我呢個牌子，總之大家揾一個牌子係自己適合就 OK 噶啦。呢個咧係我個朋友咧上次介紹我用。我用咗啲，咁咧你搽上去咧，不過其實佢有少少似磨砂咁樣樣嘅，咁咧搽上去一陣間，跟住捽咧佢就會腍㗎咯喎，佢真係得喎。不過咧就我覺得佢係會有啲磨砂嘅感覺咯，可能慢慢磨下佢就會花㗎啦，可能會有啲花。我仲想講下咧前置濾水啦，即係咧佢喺個水標嗰個位置啦，咁咧佢就剪斷你條喉之後駁佢嗰個前置落去。其實我哋都有整嘅，亦都我見到好多鄰居都有整嘅。咁我哋嗰個就係好基本啦，因為買濾水器而送嘅。咁佢就係即係冇話咩好複雜嘅嘢啦，只不過係可能隔下啲沙石啊咁。跟住我都有問過管家。佢話咧因為我想換隻好啲，我想換隻靚啲，同埋我想換隻電子版嘅，咁有埋喺個手機度可以 check 到佢要唔要更換啊之類嗰啲啊嘛。跟住我就問過管家，佢話咧都有好多唔少鄰居啦嚇，唔少鄰居有裝過，而咧幾大嘅牌子都好啦，都係出現有漏水嘅情況，而漏到咧嗰個水標房咧都水浸啊，咁所以前置就盡量都唔好搞佢啦。咁都係自己喺屋企入邊水喉水龍頭底嗰度裝，我覺得會安心啲穩陣啲。同埋最緊要係一樣嘢就係，如果你哋未係喺度長住嘅話咧，就唔好考慮住除非冇濾芯噶啦嗰啲啦，即係好似類似前置嗰啲，佢係冇濾芯噶嘛。
咁嗰啲濾水器咧可以用住先，咁但係如果有濾芯嗰啲咧就唔好裝住，因為咧如果你可能一個禮拜先上嚟一次，咁佢咧你唔係日日都有水出經過佢咧，佢其實會積埋啲菌喺度㗎，咁仲更加唔好啦。咁所以就即係呢個係資訊咯，咁俾大家記得有呢樣嘢。如果第時上嚟長住嘅話咧，就一定要裝濾水器，好緊要㗎。跟住咧就係要提下大家，如果冇做按揭嘅話，可能有陣時會唔記得咗買，記得買家居保，佢哋叫家庭財產保險。如果有自己相熟嘅大陸保險經紀，咁就問佢哋啦。如果冇咧，就去銀行問下啦。咁呢個都係好緊要。咁所以都提一提大家。佢哋收費都唔貴，我自己買緊一份咧就係200蚊人民幣一年，咁可以疊加嘅，即係最多每一間屋咧只可以買2份。咁200蚊咧就係有100萬嘅賠償額咯。咁所以大家記得一定要買，好緊要。咁好啦，多謝大家今日聽到呢度，下一次再見，請你記得訂閱我同埋幫我分享，拜拜。